揮毫同你嘅老師盧清遠先生合作。哇，睇下畫咩先啦？呢個用筆非一般喎，好少女士有咁爽嘅用筆啊！好肯定嘅用筆，玉華老師都係好豪爽嘅人，睇嚟。哦，好得意，依筆靚啊！已經知道係咩啦，就係我哋中國四川嘅名種飛空鸚鵡紅嘴綠鶯歌，我養過嘅，好耐以前。佢呢隻雀好奇怪，養 BB 嗰陣咧，全部都係紅色嘴，跟住養大啲咧，佢係全部變晒黑色嘴，跟住再大啲咧，係公嘅話會變翻紅色，係乸嘅話就以後都係黑色嘴。哇！粉紅色嘅嘴，好有趙老師嘅味道啊！你學畫幾耐啊？跟老師啊，都將近差唔多有10年咯。玉華老師咩姻緣咁中意嶺南派咧？都係要講緣分嘅。其實老師係嚟香港搞個展覽，跟住啲同學咧揾嚟示範啦。咁示範完之後咧，好欣賞佢嘅畫，咁所以咧大家就嗌啊老師留低嘅，我哋個福氣咯。老師嚟教我哋。哇，好正，好爽，嚟！跟住有請盧清遠老師補景。木面啊，幾筆出嚟啊個結構啊！最緊要有深淺，深淺啊！變化係啦。咁木面嘅花樣咧就要好濃嘅墨，趁佢濕啊，點咧佢沖得嚟咧好渾厚。其實趙老師真係好鬼勁啊！玩色啊，佢個造型啊，好講究㗎。跟住佢對造型嗰種，佢就畫出嚟就係美嘅啊！係啊，佢好識得去藝術誇張㗎喎。係啊，嗰啲畫嗰啲雀仔個腳，嗰啲草蟲昆蟲隻腳，佢畫得佢特別長喎。你個人對腳長啲都靚，就好睇啲啊個身材，係咪啊？佢嗰啲美藝術誇張特別生動，好靚好靚。盧老師，你諗翻趙老師教你畫畫到依家，感覺好遙遠啦，定係仲係歷歷在目啊？我覺得歷歷在目。好嗱，呢個重要啊，點樣揈落去？我哋好提子啊！ OK。多謝老師俾個機會我啦嚇。咁啊，我咧就畫得唔靚嘅，唔好見笑啦。畫得好好啊，我好中意呢個節目。係啊，多謝你鼓勵。更希望嶺南畫派發揚光大啊！一代。我都好開心，教到呢啲學生，我都好開心。有你，有佢，仲有千萬嘅弟子啊！一代傳承落去，好嘢。